一場就係香港錦標賽準決賽第一場。好啦，即刻開始係準決賽第二場。第一線道係港鐵公司，第二線道香港張強國術總會啊。第三咧就係科寶龍保齡龍舟隊，第四係火井火鍋，第五咧就係山中龍，第六咧就係 Build Style， 第七咧就係青山發電廠龍舟隊，第八咧就係挑戰龍㗎。好啦，咁呢場賽事係同樣係有4隊啦，可以入呢個決賽，就同頭先咧我哋睇咧準決賽第一場嘅比㗎嚇。冇錯，即係話咧嚇，都係睇頭4名啊嚇。我哋見到呢一場比賽賽事咧，一衝出嚟嘅咧就係而家我哋見到係第6線嘅六線就係 Build Style 咧，同埋呢一個8號線嘅挑戰龍咧，兩隊已經係衝咗上嚟啦，同埋嗰啲獎咧爬得相當之勁啊！水花爬得相當之高，同埋好密啊！咁而家熒光幕影住呢4隻咧都係爬得唔錯㗎。咁啊當中嘅 Build Style 咧就似乎咧係起動就有少少嘅優勢，咁但係後邊追緊上嚟咧，你睇到5號、7號、8號咧一路都係夾緊佢㗎。7號搶得好快話，7號係呢個青山發電廠龍舟啊！而家咧唔知係咪已經係近黃昏啦，啲海浪已經我覺得大咗啲。好啦，我見到6號龍啦同埋7號龍咧已經追咗上去啦。而家見到咧3號龍喺後邊趕上嚟，3號係科德寶保齡龍舟隊。我哋睇到呢一場賽事都係一個中龍嘅雙項錦標賽，而我哋見到咧就係好多建議咧，嗱有啲少少浪啦，有少擺啦。係啊。6、7、8睇嚟咧，暫時啊呢個3頭馬車啦，8咧就似乎都係暫時落啲，6、7就有得鬥喎。6就已經追上嚟啦 ，Build Style 佢已經係一路都帶緊頭，同埋我都話落佢哋個獎咧爬得係相當穩定嘅水花嘅話咧，佢就有機會。5號龍咧就係山中龍咧，爬就爬得好啦，但係硬係條船就唔喐嘅。係啊，佢爬山落嗰啲，山中嘅龍啊，落到水咧就似乎暫時咧就爭少少效果。至於其他幾隊，包括係火井火鍋啊、港鐵啊，同埋香港張強國術總會咧，又未見到佢哋喺後邊衝上嚟直接。喂，有隻4號走上嚟擾亂局勢喎。4號就係火井火鍋啦。有個後來居上啦，見到啦，火井火鍋中位啊！6定係4咧嚇？究竟係 Build Style 定係火井火鍋咧？呢個就睇唔到啦。呢個你估係咪策略嚟㗎啦，鐘 Sir？真係啊！佢留前鬥後啊！呢個火井火鍋全程咧，我哋都唔係多覺得佢有威脅㗎。咁但係未先飆上嚟，入咗最尾50碼咧，佢嘭嘭上啊！咁嗱，同埋頭先我講嘅問題咧，即係嗰個白波係彎咗㗎。係啦，佢可能呢個時候已經過咗都唔頂㗎嚇。咁所以真係4、5、6咧，照睇就4、6嗰個機會高啲。嗱咁樣中3爭幾多唔緊要啊，都係4隊出線啊嘛。係啊。